你放心啦，我個女好靚個。啊，你見到我個女呢，我睇到我後生嗰陣時咁個。收到貨記得俾翻個好評喎，請哥哥。嗱，佢係黑芝麻、合桃、黑豆粉，低溫烘焙嘅，佢低溫烘焙打粉個，唔熱氣。今晚好嘛？佢喺肇慶啊，阿一生有我，佢喺肇慶幫人哋補貨啊。肇慶啊，佢今年就翻到廣州讀書啦，9月份翻廣州，好評少唔到，多謝晒。黑芝麻合桃粉，而家佢係活動價個，7蚊9一罐，知嘛？7蚊9一罐，19蚊9 3罐，送個杯，送個羹，有冇？有。阿雲東飲水店，你真係開玩笑，你睇到我個女，你會睇到我後生嗰陣時，你以為我後生好差雞㗎？啊，你咩眼光㗎？我後生嗰時咁差雞，曾成佬會睇啱我㗎嘛？你以為曾成佬眼盲㗎嘛？曾成佬冇眼盲㗎喎。上派談食飯你請我，係咪真㗎派談佬？冇水我啊派談佬。嚟啊，本地嫁翻本地就啱㗎啦。你都冇話俾我聽，你有幾多個仔？你有幾多個仔先？老老實實同我講喎。係啊，雲東飲水店。哎呀，個個後生都靚㗎啦。後生嗰陣時有邊個冇靚呢？係咪啊？我問你有幾多個仔先？你同我講先，你冇水我先。兩個都好，兩個呢啊，第日個身家對半分個，冇所謂啊。我最驚你有3、4個就太多啦，啊，到時候難搞啊，咁閪多身家分冇均勻啊。係啱噶啦，2個仔1個女就啱噶啦，啊，啱噶啦，啱噶啦，啊，冇啊，咩對親家啊，在度傾緊偈，知道嘛？嗱，呢個黑芝麻合桃粉真係好好食噶吓，我哋個早餐、宵夜、下午茶，你係唔知道食乜嘢嘅？嗱，一杯水，2殼粉，攪勻佢，嗰啲70零度、80度嘅水啊，你攪勻佢啊，即沖即飲，即沖即食，就係食芝麻糊咁啊！佢係黑芝麻啊，低溫烘焙嘅，冇爭。你個仔人家大把米，你講大仔啊細仔啊？啊，阿張偉春啊，2個女1個男嘅最好，我夠知道咯。係啊，問題你生到2個仔，肯定你要分均勻噶啦，係咪先？一個我嫌棄咩？冇係嫌棄啊，我唔係話嫌棄啊。你大仔有米佢就冇緊要啊。係啊，我係話你2個仔噶，你咁厚個身家，你肯定要分均勻噶，係嘛？咁你冇分均勻啲噶，咁點得噶啦？大仔喺深圳，你大仔搵到好多米佢就冇使擔憂噶。係啊，冇使擔憂啊。嗱，我哋平時間啊，梳頭一大把一大把嘅，嗰啲頭毛啊，成地都係頭毛嘅，係嘛？你更加要食多啲五穀雜糧啊，知嘛？呢個係五穀雜糧嚟嘅，即沖即食，即沖即飲，知道嘛？好食又有益。係啊，呢個係黑芝麻合桃粉嚟個，真係噶，好食又有益個。
你個大仔喺深圳做咩工㗎嘛？你哋個個都問我，又爆咗我個女嘅出嚟啦。